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士多啤梨。其實我就畫咗幾種水果㗎，咁啊嚟緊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啊咁樣。咁咧就因為水果咧嗰個表面你留意下咧，咁佢有唔同嘅表面嘅，即係雖然有唔同嘅顏色啦，就係一種水果佢都會有唔同嘅顏色嘅。咁啊有時即係佢未咁熟啊咁樣，亦都會影嗰個顏色，即係可能淺色變咗一個嘅深色咁樣嘅。咁所以喺畫嘅過程之中咧，咁我又睇到嗰啲水果嘅表面咧，只要你畫得係似咧，咁嗰個嘅效果神似嘅感覺咧就會出嚟啊咁樣。咁啊今次畫咗2粒嘅士多啤梨啦，咁啊好簡單就剪咗個形模先，咁啊冇難度啦，剪呢個士多啤梨形狀咁樣，咁啊2粒就搭埋一齊啦，就冇咁寡，好似數住1粒2粒咁樣。咁就剪咗個形模，就紙嘅形模出嚟之後就去塗色啦。咁我呢個係畫咗個士多啤梨先至去做嗰個 background 嘅咁樣。咁啊士多啤梨當然係紅色啦，咁雖然就有橙色黃色咁，又白色又而家好多種咁樣，但我始終覺得咧就係紅色咧好似真係靚啲啊咁樣，咁啊所以就畫咗紅色啦。咁塗呢個紅色嘅時間咁揀翻個似士多啤梨嘅色啦。咁當然就唔使成粒去塗到佢實晒色嘅咁樣，因為佢首先一粒士多啤梨佢未必係全部一隻色啦，咁有時佢尖端嗰時有時淺色啲啦，又或者喺個光暗嗰陣時亦都會有影響深淺色，咁所以佢塗嗰時咧都好刻意唔好塗到佢實晒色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好似有啲淺色啲，咁淺色啲又好似有少少粉紅色喎，咁樣紅色粉紅色咁樣，咁就塗咗個顏色紅色啦。繼而咧就係咁，我又睇到啲士多啤梨咧，佢其實咧就一粒一粒咁樣去粒入去咁啊，即係大家放大呢個士多啤梨嘅表面咧，咁就會睇到噶啦。咁啊粒入去，咁啊當然就會深色咗啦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呢個木顏色咧，咁啊一個又唔係圈嘅，咁啊一點一點啦，我諗用咁樣形容啦。不過呢個點咧就係一個大嘅點啦，咁樣咁啊點晒成個士多啤梨咁樣。咁啊佢都其實有個 pattern 嘅，就當然唔係話真係一橫一橫咁嘅 pattern 啦，咁樣佢係間住咁樣嘅。咁但係始終佢係一個嘅唔係平嘅表面啦，咁所以佢就有一個弧度咁樣嘅。咁畫晒之後咧，好啦。咁就我咧就跟住畫啲葉，即係畫咗個釘咁樣啦，咁綠色咁嗰啲就隨心啦咁樣嚇。咁跟住咧我就畫完個 background 先至再最後做一樣嘢嘅。咁啊 background 我就想襯托呢一個嘅士多啤梨啦，咁所以我用咗手指打圈啦，綠色、橙色、黃色咁模模糊糊咁啊，特別就襯托咗呢個士多啤梨。咁我覺得畫龍點睛咧就係最後尾用白光筆啦。咁喺每一點頭先紅色我用點嚟形容啦。咁啊點一點白色，點。咁點晒之後咧，你會睇下，咦係士多啤梨好多時都係佢好似即係有一點嘅釘咁樣，就唔係實質話我哋蘋果個釘唔食得嗰啲釘咁樣啦嚇咁樣。咁點完之後咧，就突顯出嗰個表面咧就好似啊，咁所以咧，即係當然我哋留意每一種嘅水，呢度就講水果啦，或者其他畫嘅嘢都係，即係嗰個細緻個表面，如果你留意多啲，咁樣去營造咧，真係嗰個係嘅好神似啊咁樣。咁所以咧就畫咗呢個士多啤梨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